飯堂頻道啊，離開大港前啊，去一間叫做 Sama 嘅湯咖喱啊。影個餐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日文嘅，自己用 Google Translate 都搞得掂嘅啫。咁好簡單，先揀食乜嘢，然後咧揀湯底然後咧揀辣度1至30級。唔同飯嘅 size， 有啲加錢，有啲唔使錢。唔使錢即係唔好飯食 regular 唔使加錢。好啦，另外咧後邊咧就可以再加配料，你中意食啲炸雞啦，中意食呢個咁嘅雞髀啦，中意食呢個漢堡肉啦都得嘅。另外就飲品，飲品有無糖啤酒嘅，揸車就啱晒㗎。唔係冇酒精啤酒，唔係無糖講錯，冇酒精啤酒，呢個正常啤酒。咁仲有佢呢啲咧，呢度拉士咁大家食過應該都知嘅啦，日本嗰啲嘢好甜嗰啲嘅飲品，你中意飲你就飲啦。咁就係咁啦。等開飯話咁快咧就嚟咗啦，你睇擺盤幾靚，等我試一啖個湯先。香濃嘅咖喱湯，有香草味嘅呢個。咁咧，我叫呢個咧就野菜加雞髀。我咧就叫咗個雞髀套餐嘅，我睇下雞髀還唔先啦。好。都算係滑嘅。野菜就唔使講啦，一定係樣樣都靚噶啦。鵪鶉蛋一隻啦，小油青椒嗰啲好新鮮，好味，絕對值得推薦嚟食嘅。好，食飯。呢一個咧就另外一個團友野菜限定8月份嘅，今日加香腸。呢個係我嗰個係5辣呢個係3辣，等我試下3辣係點先帶多少酸酸地嘅味道，係啦。好啦，可以開飯啦。好啦，仲有一個，呢個係咩湯底？呢個椰子湯底你睇啦，呢個有椰奶啦，好結身。冇錯，好香椰奶味，好香。呢個係番茄湯底，呢個係本店嘅，唔知 Kiniwani 湯底淨係大港店先有嘅。逐個試下啦嚇。開飯。喳聲食完啦，講少少食後感好嘛？個雞髀咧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叫啦，大家望到啲雞你睇，你就知啦，好似啲煲湯嘅雞咁煲完湯隻雞髀，有肉啦，唔好雞尾啦，因為俾咖喱咧都蓋過晒。但係就冇乜食落去用雞髀個 tender 嘅口感。番茄湯底係幾好嘅，酸酸辣辣咁，唔好揀太辣。如果你食唔到嘅話，我呢個咧就5度辣，呢個咧就3度辣，呢個咧就2度辣。如果你係唔係好食得辣嘅話咧，2或者3啦食得辣嘅可以我咁叫5都冇大問題嘅，但係佢最辣嘅咧可以去到係30度嘅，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下啦30度大佬有骷髏骨頭如果嚟到大港嘅係值得嚟試下嘅，門口有一泊車，好方便嘅。好啦，我食埋啲飯佢啦。